鄭嘉穎、胡杏兒尋晚喺馬來西亞奪得《我的最愛》電視男女主角大獎，今日翻返嚟香港，先拔頭籌，會唔會加強咗你哋揸無線視帝視後嘅信心呢？都希望啦，唔諗咁多啦，因為啱啱先攞完一個開心住先啦，係啦。到你啦，我咪繼續忐忑咯。咁阿呆先問我啊嘛，喂，聽講咩話馬來西亞攞咗香港冇噶啦噃，你點睇啊？咁啊，咁我喺度諗啦，咦，咁係咪攞住？係咪香港真係唔好噶啦？我問佢係幾耐 history，佢話舊年係咁啦，前年佢都唔記得啦，係咪咁？咁希望今年唔係啦。我哋打破宿命，打破宿命。咁所以大家都要快啲繼續。而家剩翻幾多日啦？投票？淨係剩翻1星期咋？我剩翻1個禮拜啊！咁啊，快啲投票啦，大家！我哋最開心係《怒火街頭》攞咗最佳劇集，咁呢個真係好開心嘅，係啊，因為係一個團隊嘅嘢啦。杏兒，如果你拎咗無線視後，會請大家食啲咩呢？哎呀，攞咗先算啦，食咩都得啦。我哋請大家去深水埗。深水埗嘅車仔。任食。自助車仔。嘉穎，你贏咗 Laughing 哥謝天華，覺得自己有啲咩比佢優勝嘅地方呢？冇得講嘅，呢啲係觀眾覺得，唔係我覺得嘅，即係唔係我投票噶嘛？我哋係好順應民意嘅，觀眾覺得邊個咁，我都同阿 Laughing 講啊，冇即係如果係冇攞霸嘅，我都投你一票㗎。Laughing 哥有冇失望啊？好，天華知道，天華啲性格好開朗嘅人嚟嘅，同埋有乜嘢咁咩咧？係嘛？我哋大家都知乜嘢都可以輸，就係唔可以輸風度㗎嘛，冇失落。我覺得天華係一個，同埋而家先係一個開始啫。